就係依家咩話？就係大家依家輸入任何指令，我就會即刻用倒立或者 beatbox 或者粵曲嘅方式執行。咩第倒立唔係好難啫。唔好意思啊，各位，今日嘅直播一啲都唔好笑，但係呢，我都唔想啊，所以我決定倒立嚟同大家道歉，而且今日呢，ChatGPT 呢真係教咗我好多我唔識嘅嘢啦，咁所以呢，去到最後呢，我會好啦，咁今日嘅直播呢就嚟到呢度啦。咩錯？唔係啊，我平時唔係咁噶。我想講我平時唔係咁，我真係唔係咁。今日咧呢個直播呢，我要同大家認真講。咁咧呢一個直播呢，就係一切呢都係唔係我自己嘅諗法啦。呢個係即係佢係由呢個 AI 係去指使我去做呢個今日直播嘅種種嘅行為啦。咁今日嘅笑話咧，完全我係冇我自己個人嘅諗法入邊嘅，咁所以係同我嘅幽默感係冇關嘅。咁喺今日嘅直播咧，就如果大家覺得好辛苦嘅話咧，咁就放心啦，我唔會再做第二次咁樣嘅直播噶啦。你話係咪啊？冇錯啊！如果大家再想睇啲咁樣嘅直播，唯有就要帶一個尷尬炸彈過嚟噶啦。冇錯，所以唔好意思令大家睇咗一個咁難睇嘅直播，我會好好地檢討自己未來嘅直播方式，希望以後唔會再俾大家帶嚟更加多嘅痛苦。今日嘅直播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聽日喺斯米路同埋星期三再見，拜拜。多謝
CKI 10蚊，中秋啲燈謎係我哋錯，求下你唔好再用 AI 笑話折磨我哋。今日係咪第一次，終於有觀眾同我道歉啊？呢個係我從來未見過觀眾同我道歉，好感動啊！我知道我以後都會準備10個 AI 笑話，當我覺得大家需要道歉嘅時候，我就會開始講 AI 笑話。竟然會有咁樣嘅效果，實在係今日好多得着。咩啊？第一次睇 V 聽到帝女花，係咯 ，AI 就係諗到啲我哋諗唔到嘅嘢。多謝啱落40蚊。今晚瞓覺會唔會俾自己鑑醒？我每次完咗直播，有時我會好後悔我今日做咗嘅嘢，我會後悔。我每次直播之後咁樣直播結束之後呢，我就會有好多嘅後悔，我就會諗到底我今日做咗啲乜嘢吓，我咁樣落去得唔得噶？咁樣我個腦我就會開始喺度沉思好多人生嘅意義。多謝 Vincent 希25蚊。呢個直播開播後，香港溫度會嚟到歷史最低溫度7.7度。係因為我為大家夏天降溫，每年暑假就講一個 AI 笑話俾大家聽。多謝紅馬鯨魚關注每日精神狀態，同埋 CC River 嘅問好。之後就多謝范克斯飛嘅10蚊。米亞你笑點真係好特別。唔係啊，我都覺得冇笑噶，講真，我都笑唔出嘅有啲，但有啲其實真係唔錯嘅，有啲例如酒田嗰個唔係唔錯咩？唔好叫台仔睇呢集，求下你哋唔好，真係呢個認真，唔好叫其他台主睇呢集。我喺佢哋心目中我已經夠怪噶啦，唔需要再求下你哋唔好呢個認真。多謝個人加入會員2個月。多謝 Senlon 嘅50蚊。快走未果好好笑10 over 10。Derek 多謝你10蚊。終於知點解今日冇開冷氣都唔熱。多謝因為40蚊，本身好笑噶，你講完就唔好笑。多謝范德小飛。每次講完一個笑話之後，個 chat room 就靜晒。點解？因為個網絡凍到斷晒線。死啦！我相信任何一個人用腦諗下，佢哋個笑話都會好笑過今日講嗰啲。唔好，我唔要睇 B， 我唔要 Beatbox 啊！多謝有人嘅20蚊，呢段救翻晒成晚直播，就係帝女花 Beatbox。你哋啲笑點都幾怪。